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。早啦，我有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看得案例一個朋友同我親戚咧，佢問我，佢半夜4點7點嘅時候，氣管會唔順，氣管會緊，而導致佢坐起身我哋中醫叫做半夜不得卧。佢睇中醫咧有3個，兩個就話咧佢屬於氣管敏感問題屬於肺嘅問題啦。另外佢有鼻敏感同埋皮膚敏感。究竟呢啲敏感同佢身體有啲咩關係？而我一睇病歷咧，就發現病歷咧係非常之典型、非常之簡單嘅。咁點解我咁講呢？大家睇完之後就會明白噶啦。喺睇之前呢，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頻道啦。我會盡量講多啲唔同中醫、西醫嘅知識，幫助大家得到健康嘅。佢半夜3更就會4點至7點會醒。我哋中醫咧有本經典咧叫做《傷寒雜百論》，佢裏邊有個叫金匱要略咧，佢就講咗一個好典型嘅症狀。大家先睇下條文先。咳逆耳息不得卧，少青龍湯主之；肺癰喘不得卧，停櫪大棗瀉肺湯主之。呢兩條文咧都有呢個不得卧呢3個字。不得卧意思即係話佢夜晚瞓覺嘅時候唔能夠平躺喺個床上面，就好似我哋呢個病例咁樣啦。所以我一望嘅時候咧就知道呢個病例咧係非常之典型嘅。而主治藥方咧有2條，一個叫做少青龍湯。一個叫做停櫪大棗瀉肺湯。咁呢兩藥方有啲咩特點呢？臨床上咧，少青龍湯咧就係醫一啲叫肺寒內飲嘅病，就治一啲寒性嘅咳喘；而停櫪大棗瀉肺湯咧，一啲肺癰。肺癰意思即係話一啲肺裏邊開始生瘡、發炎含膿嘅情況。所以簡單嚟講，少青龍湯係屬於個寒嘅咳喘，停櫪大棗瀉肺湯就係呢個熱嘅咳喘。咁臨床上點樣分寒同熱呢？其實主要好易分嘅啫。怕凍、手腳凍、咳嘅痰水清稀嘅就屬於寒。熱嘅咳痰係比較濃啦、稠啲啦、結啲啦。怕熱嘅大便秘嘅少啲黃嘅就屬於熱症。而呢個病例咧，佢都講到啦，佢當佢氣管唔順嘅時候咧，佢會流一啲鼻涕啦、鼻水啦、痰啦，都屬於清同埋稀嘅。咁說明咗咧，佢屬於寒嘅病例。咁究竟點解呢段時間佢得到寒呢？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短片就講到呢段時間早期咧1月份天氣比較寒冷嘅時候咧，係好容易冷親嘅。咁至於點解佢會流鼻水咧？其實我都有條片咧係講緊呢個寒氣同流鼻水嘅關係嘅。咁呢個朋友案例咧，其實好典型，屬於係呢個寒案例啦。所以用嘅方咧就用呢個少青龍湯去治療，效果就非常之好嘅。咁點解有啲醫師係唔會用呢個少青龍湯咧？因為裏邊成分裏邊有呢個麻黃呢隻藥。麻黃本身咧有啲醫家咧就比較忌諱嘅因為佢本身佢會發散太多啦，會升血壓啦。有啲醫家係比較驚用麻黃。但係如果病例如果唔用麻黃咧，效果係往往係冇咁好嘅。咁至於我有冇開呢個病例俾病人咧，我就冇嘅因為始終個病人唔喺我面前啦，我都未必敢開藥俾佢。但我建議一樣嘢咧就佢可以自己做嘅，就係買一張電嘅暖氈。一張電暖氈咧，其實價錢唔係好貴嘅啫，但係好處咧就可以令到佢半夜嘅時間、氣温下降嘅時間、身體體温下降嘅時間，有暖氈咧暖住佢，令佢個寒氣咧冇咁重咧，係往往可以幫佢將個身體寒氣驅走，令佢個氣喘咧就唔會話喺半夜3更時候會發病嘅。咁至於點解氣管敏感、鼻敏感同皮膚敏感喺晒佢身上面咧？其實中醫嚟講肺主呼吸，肺開竅於鼻，肺主皮毛。呢3個敏感症狀咧，其實都同肺有關係嘅。所以佢肺寒嘅時候，佢可以完全所有問題咧都同時間出現。咁究竟點樣治療氣管敏感、鼻敏感同皮膚敏感咧？其實佢控一條藥方，再加少少藥咧，都可以醫療晒所有3個問題。咁所以大家睇完之後，呢個案例係咪好典型啊？最中醫醫病咧，唔單止係講經驗嘅，我哋需要熟讀翻我哋嘅古文。我哋嘅祖先咧喺古文裏邊已經刊登咗好多案例俾我哋去追蹤，從而令我哋咧臨床上可以醫到病嘅。
如果你或者家人有啲健康上嘅疑問，唔知點算，又想聽下 second opinion 或者 third opinion， 可以把詳細資料電郵或者留言俾我，我會揀啲出嚟，然後拍成短片去解答。當然，我唔能夠保證可唔可以幫到大家，但都希望能夠俾到意見，儘管我係冇疫症嘅。